Car Magazine 咧就話人生要揸嘅25部車裏邊其中一部 bucket list 啊！我到今日我都要拍手掌，呢部係其實 Mirage。你有冇留意呢部 engine 嘅聲咧？好特別啊！即係同你聽開嗰啲直4啊、直6啊、V6啊，全部唔同啊！我諗好多香港車迷都聽過呢架車嘅名啊 ，Corrado， 仲要係 VR6 嘅。點解會聽過佢嘅名？咁好多因為喺美加翻嚟嘅人就成日提住呢架車嘅。咁今日我哋就試呢架 Classic Car，1994年嘅車。咁但係佢背後有好多故事，唔係簡單嘅一部 Classic Car。先同阿龍 Sir 試車先。點啊？親唔親切啊？裏邊啲嘢，好似你好熟悉噶咯。係啊，經常坐嘅捷達的士咁樣，個頭係直頭好似一模一樣嘅，標版都一樣。其實我哋經歷過呢個80年代尾90年代初嘅 Volkswagen， 咪就係呢啲嘢咯。玩車嘅香港人一定知道 VR6 係咩嚟，大家咪覺得係 V 盤咯。其實係錯㗎嘛，其實係錯㗎，係啊。咁喺德文嚟講咧，其實佢 V 同 R 都係有意思嘅，真係 V line。即係 inline 嘅 line， 即係直嘅 V 喎，好矛盾。冇錯，直嘅 V。其實我當其時接觸 VR6 冇深究過佢個 V 係點樣，但係後期再知多啲嘅時候，發覺咦咁窄啊，同一個盤頂啊，都相當奇怪嘅一個設計喎。係咧，所謂 VR 咧就係一個直列嘅 block， 一個 block。將佢裏邊嘅6個氣缸咧，就做成一個微微嘅 V 啦，大概10至15度咁上下錯開啦。個好處咧就係慳位咯。咁啊係，你而家望個 engine 其實個 size 同個4盤差唔多嘅。咁你再望落啲，除咗慳位之外咧，佢真係少咗個盤頭啊嘛。當然零件就少咗好多啦。另外咧，仲有一樣嘢就係，如果一個 V 型嘅鑄鐵中缸，你鑄造嘅時候啊，嗰個模具啊、size 啊、重量啊，都已經係成本高咗啦，係。另外加工都係麻煩啲嘅。嗰個年代咧，個 CNC 機冇而家啲咁叻嘅。而家嗰啲咧，個頭咧可以好多角度咁轉啊。但係以前咧，如果你將個 block 一個 V 型嘅 block 同一個列式嘅 block 去加工咧，個時間係爭成倍嘅。咁就係錢嚟㗎咯，啲。係啊，所以咧，你可以話係一個折衷。喂，係咪慳皮啊？喂，老實講。當年如果呢一架咁細嘅車，就算你肯捨得抌錢落去做一個鑄鐵嘅 V 型嘅機器放落去咧，未必有着數。咁所以咧，佢唔單止係平衡咗空間、平衡咗成本，仲係成個 performance 咧，令到做到好 balance。事實上喺咁嘅 size， 其實呢個係Golf嗰種 size 嚟，但係就將個造型改變咗，變咗一個半 coupe 咁嘅狀態，可以擠到一副大 engine 落去啦。咁80年代其實大家可能都知啊。大 engine 係喺美國係好受歡迎噶嘛，千零 cc 佢覺得唔係車嚟噶嘛，但係80年代亦都係美國主導咗世界個需求。呢架車咧一出嚟嘅時候都有賣到去其他地方嘅，美洲啦、北美洲啦，咁日本我記得都有。英國啦，香港有冇？我記得好似冇啊。好似冇啊，頭嗰兩個 Scirocco 都有，個樣同佢差唔多嘅。係，但係去到 Corrado 就應該冇。年輕嘅觀眾咧，其實呢架係取代 Scirocco 出咗2代之後，就用咗呢一架去取代。咁但係去到第3代嘅 Scirocco 咧，又取代翻，好得意。就係大家而家喺街成日見到嗰啲好飛得嗰啲 Scirocco 咧，就係第3代嘅。嗱，用咗6氣缸3000cc 放落個車仔嗰度。滿足咗美國人對於大 engine 嘅需求，咁呢個好容易理解。但問題就係一部頭轆車整部大 engine，仲放到個 overhang 軌咁長添。係啊。咁呢樣嘢咧，用我哋個常理去分析咧，咁理論上個動態應該麻麻地嘅啫。喂，但係歐美嗰啲 media 讚呢部車讚到揸不住口喎。係咯，即係譬如 Car Magazine 咧就話人生要揸嘅25部車裏邊其中一部 bucket list 啊。係啊，咁誇張？喂，係咪收咗錢啊？咁樣，所以今日咧嗱，30年之後咧嗱，我哋2位啊加埋咧都有翻唔上一年紀嘅，再試試佢。都幾過癮喎！其實嗱，首先呢副計咧
嗰個中段係相當實力雄厚嘅。其次就係、其實個尾好肯行喎呢個車。係啊，你估唔到即係我印象中舊嘅 VR6 我揸過咧，當其時同期出現嘅有306比佢輕快嘅喎，我記得。係 VR6 係勁嘅，啲力係明顯係拋離咗對手嘅，但係你喺啲彎嗰啲動態係冇啲咁好玩嘅喎。但係今次揸又覺得，呢個係讀晒嘅點解？你記唔記得我哋講太感嗰條片咧？我哋講過歐洲人開始玩頭碌車啦，玩咗10幾年之後咧，先至摸索到通透嗰條 formula 應該係點樣做。係我哋講呢架車真係由頭講起。福士做頭碌車咧，咁啊大家公認啦，應該由 Golf 開始。Golf 之前嗰啲車咧，嗰部機器好多都放喺後邊。Golf 係一部承繼咗 Classic Beatles 嘅一部平民百姓用嘅車。係啊。咁最緊要平啦，又唔會太大部啦嚇，經濟啲啦。所以咧，你見到好得意嘅 Golf 嘅 size 咧，個 wheelbase 咧係2.4米，係同舊款 Beetle 一樣。只不過 N 展咧就搬咗去車頭。咁啊減省咗成本啦，增加咗空間啦，咁啊樣都好似幾好。但係咧，頭碌車有一個先天性嘅缺點嘅，你可以話係死穴嚟嘅，就係、佢車頭帶動啊嘛。咁我哋起步嘅時候咧，個重心向後就令到個車頭升起啦。係啊，個抓地力咪差咗咯。如果力量一大嘅話咧，根本上就會跣胎。咁呢一個咁樣嘅抓地力嘅損失咧，係同咩有關咧？第一就係同你個 wheelbase 有關。係肯定呢個係。越長越穩陣啊嘛。係啊。第二咧就同你個重心高矮咧就有關嘅。你重心越高嘅話咧，你嗰個車頭升起嘅勢頭咧就越緊要。第三樣嘢咧就係同個車頭有幾重，即係個重心有幾前就有關係。對於一部 Golf 嚟講咧，冇所謂啦。嗰陣時，喂，大眾平民之車啊嘛，嗰陣時幾十匹嘅啫嘛，行得 OK 啦。跟住後來有啲人咧發現啦，我整部 GTI 出嚟，整部大機器出嚟，過癮喎，快喎，但係發覺原來頭碌車快起上嚟咧，就好多問題。如果我要做一架頭碌嘅小跑車，有啲性能嘅，有啲速度嘅，點做法咧？最好做個新底盤俾佢啊，大要錢噶嘛。咁如果你用翻而家嘅底盤，最簡單方法點咧？撳扁啲嘅車咪得咯。咁所以 Scirocco 咧就係承繼咗呢個咁樣嘅設計嘅概念啦，成架 Golf 撳扁佢咪得咯。Scirocco 1同埋2咧，其實都係用 Golf Mark 1嘅底盤。Golf Mark 1嘅底盤咧係探索期嚟嘅，嗰個車尾咧嗰個懸掛系統咧仲未做到後來咧，我哋而家呢一種咧，即係話嗰個拖손邊啊，識得喐啊，幫你轉彎嗰陣時未得嘅，所以嗰陣時嘅轉彎咧真係麻麻地。去到 Corrado 咧就用 Mark II 嘅底盤，甚至乎咧係加咗一啲 Mark III 嘅懸掛零件，成個性能咧就當然好咗啲啦。咁當然 Corrado 咧其實有好幾部 N 字，即係細馬力、大馬力都有。VR6 之前咧有一部1.816瓦魯，都唔錯嘅，幾勁下嘅。如果我哋用而家嗰個人嗰個睇車嗰個邏輯去分析咧，理論上16瓦魯4缸轉數再高啲，車頭再輕啲，係咪揸上嚟應該再過癮？應該係啦，呢個 combination 係我哋試咁多車，其實都幾 perfect combination 嚟㗎。但係所有嘅傳媒有咗 VR6 之後，發覺原來 VR6 係比嗰部1816瓦魯係更加好。個原因係咩咧？我哋講咗3個指標啊嘛，你個 wheelbase 有幾長啊，你個重心有幾高啊，仲有就係個重心有幾前。原來咧重心前啲，擲住個車頭，對於當年嘅頭碌車咧係有幫助。所以你見到咧，其實我哋見到個 Firewall 之前有好多空間嘅，個 engine 又咁窄，放後啲都仲得嘅。佢唔係喎，放到鬼咁前喎，仲將個電池放埋喺個水箱旁邊，所有嘢放到有咁前得咁前。點解要咁樣咧？原來當你部 engine 去到差唔多200匹，做一個咁短 wheelbase 嘅車仔咧，你真係車頭唔夠重，係搞唔掂嘅。你話喂，而家都唔使咁樣啦，梗係啦。而家咁多電子系統，咁多 TCS，梗係唔使啦。但係嗰陣時冇電子系統嘅時候咧，機器佬就係靠呢啲扶 fit 㗎啦。係，所以點解我揸落去覺得呢架車係，如果你跌翻落去90年代初係好玩嘅喎，呢架車嗰種靈活性係同 Golf 係完全唔一樣。Golf 係好穩陣嗰種嘅，佢一開個馬步出嚟係穩嘅，你好似可以再 push。但係呢架咧係有啲跳脫個直頭，我覺得揸落去，咦，完全唔同 Golf 嘅嘢嘅。
仲有就係頭先我所講嗰個車頭重嗰種感覺，喺以前 Golf VR6喺呢一代係冇咗嘅，即係喺呢一部車係冇咗嘅。反而我唔覺得個車頭好似你講車到咁前，我真係唔覺得有咩缺點喎。係啊，你話個車頭，你話係咪好濕嗰種咧？佢不至於嘅，不至於。但係你一扭軚咧，個車頭跟住佢咧，同時個車尾會幫你轉彎。係啊。咁成件事咧，你就覺得好 smooth 啦。係啦，同埋有個換味性啊。係啊，因為你個軚原來可以控制嘅，唔係間壓落個彎裏邊，原來個車尾又會幫你做少少嘢，即係你個軚可以控制前同後嗰種感覺，好似兩樣都有齊晒嗰啲嘢，幾得意啊！不過我諗當其時好多 media 其中一個原因受感染嘅係呢副 engine 咯，個 mid range，真係好鬼，我當今日我都要拍手掌，呢副係其實 mid range。咁鬼好嘢㗎嚇，即係嚴格嚟講係連3000都唔夠㗎嘛，CC馬力190匹，但係個 top 真係喺 low 至 mid range 係非常正喎。係啊，嗱咁當然啦，呢個世界咧真係冇兩頭嚟嘅。點解呢部 VR6 個中段扭力咁甜美咧？咁啊原因當然係佢多咗2個氣缸啦，有呢個動力嘅 power stroke overlap 啦。另外就係由於佢將6個氣缸咧係放埋喺個同一個 block 嗰度啊，所以咧每一個氣缸嗰個直徑咧唔可以做得太大。係啊，太大嘅話你一樣係成個氣缸個缸體長咗冇意思嘅。降落傘咁大嘅。係啦，我哋做 VR6 都希望將佢可以打橫擺喺部 engine 度窄窄地咁 size 啊嘛，所以你見到咧 VR6 嗰個波同 stroke 嘅比例咧都係屬於窄缸徑、長行程嘅啊。咁呢一種咁嘅設計咧，就當然係有利嗰個低轉扭力啦。但缺點就係你去到7、8千轉就唔夠人癲㗎啦。呢架車冇7、8千轉啦，但係都有去到6000幾嘅。咁但係我哋今日揸可能亦都係架車嘅年紀嘅問題咧。其實踩到5000鬆少少啦，佢有少少頂頂地嗰種感覺，有啲滯滯地嘅感覺係嘅。但係唔好理，中段已經夠你好快，同好爽啊嗰種感覺。你有接觸過 VR6 嘅喎，好早年係嘛？即係你記得好似我講過係 Mark V Golf 嘅 VR6。我揸過 Mark V 嘅ESG。但係 Corrado 就應該係第一次啦。係啦，冇錯。所以我比較過大家都 VR6 2個波箱，我真係覺得深深感受到咧，波箱嗰個比例密咧，其實唔係一定需要嘅，係好取決於你嗰部 engine 究竟嗰個特性係點。好似呢部咧5波揸得好爽啊！你整多個波俾我上大帽山可能仲慢。係咯，仲嫌你多得滯添啊！呢架車咧喺香港個數量真係好少嘅，一來冇嚟過香港啦，二來亦都唔係一架好熱門嘅卡式卡啦。借呢架車俾我哋嘅朋友咧，佢哋都嚟咗，咁我同佢傾咗偈，睇下背後故事係啲乜嘢。嗱，今日多謝阿 Michael 啊，同埋佢背後一班朋友借部 Corrado 俾我哋。咁住過北美洲嘅人咧，或者喺北美洲讀書人都知道呢部車㗎啦，因為好多人嘅 dream car 嚟，特別啲當年嘅後生仔係喺嗰邊讀書咧，唔係玩 Civic係玩呢啲。係冇錯。咁香港嘅數量咧，其實好少好少嘅，我唔敢講準確嘅數字啦。你話可能5部10部之內，我諗一定係咁少嘅咋。而今次咧就係你哋嘅車會 Ford 就集合所有朋友嘅力量就去買呢部車翻嚟。冇錯冇錯。其實咁多 Volkswagen 嘅車咧，即係呢部點解係你哋咁着力去買翻嚟嘅車咧？我就同我哥哥就搞咗個即係車會啦，博斯啦。咁裏邊亦都凝聚咗好多中意 Volkswagen 所謂 VAG 嘅兄弟啦。Ford 好似都好多年歷史。好多年啊，1997年成立。哦，97年成立。係啦。咁其實到而家嚟講，玩車嘅 passion 我諗少咗。但係變咗真朋友。好多知心朋友。咁亦都令到我哋有幾個朋友咧，一講 Corrado 咧，大家都有唔同嘅故事。咁就變咗好，就揾個 Corrado 翻嚟。Michael 同 Ford 嘅朋友喺英國買呢部車翻嚟，全部都透過 Internet。佢哋冇揀好貴嘅，因為佢哋都唔想投資好多錢落去，所以就揀一啲狀況一般，但係睇嚟可以修復嘅二手車。點知車嚟到香港係另外一個故事啦。因為你俾啲相我睇，介紹呢部車俾我嘅時候，哇嚇！認真啊！當然你花咗啲時間去修復成架車，但係你講當其時你買翻嚟嘅狀況，我心裏邊有一句你未必啱聽嘅説話。唔緊要，架車係咪應該報廢？呢部車喺1718年左右嚟到香港啦。一開始打散成部車修復嘅時候，發覺生鏽好嚴重，手指一捏就好似餅碎咁樣。其次波箱有波瓦崩爛咗，引擎絲筒又花到好嚴重。總之立雜加埋份清單長到嚇親人。但係Ford車會嘅朋友
真係好中意 Volkswagen。最有趣嘅係佢哋會以合作社嘅形式去買車、修復同埋保養部車嘅，而且好多朋友都各具擅長，有啲專注喺車身，有啲專注喺引擎等等，大家分擔工作。呢部 Corrado 嘅修復工作做咗啲乜嘢？全車除鏽、燒焊、噴油係梗㗎啦，波箱除咗個殼，全部都換晒。C 筒就要諗方法做個新嘅，仲要因為咁而揾合適嘅引擎電腦。換咗電腦都仲有好多調校工作。最弊係 Corrado 嘅零件係好特別，好多嘢係介乎 Golf Mark II 同埋 Mark III 之間，二手件一啲都唔易揾。結果佢哋要同車王師傅自己諗方法去解決好多事。仲有冷氣，原廠係冇冷氣呢個 option， 佢哋又唔想大幅度破壞部車嘅原有設計，結果俾佢哋諗到方法，用 Golf Mark II 嘅冷氣放入去，而唔使大幅度改原裝車嘅結構。歷時2年後，終於完成咗90幾個%，可以行街啦。仲有幾個%係點樣？其實佢哋而家仲搞緊㗎。整好咗架車啦，完咗件事啦。係。咁跟住點咧？其實完咗件事，首先好開心先啦。係啊。係啦，咁跟住我哋就會一路去保育佢，令到佢嗰個情懷繼續延續落去。因為見到其實 Corrado 喺香港好少，喺歐美越嚟越少。越嚟越少係啊。咁我見到其實係一個 future classic。呢個就係火獅會咧，呢班兄弟咧好得意嘅地方，因為佢哋真係對 Volkswagen 係好熱情，好熱情。咁熱情到一個點就係真係掉咗好多時間去將一啲喺好多人眼中，包括我開初見到呢啲相嘅時候，係報廢啦，不如嘅車咧，盡量去整翻好佢。所以其實佢哋有會嘅舊嘅 Volkswagen 係幾齊全嘅。咁係排住隊試佢哋會啲車啦，好多好多。多謝一文。因為你有冇留意呢部 engine 嘅聲咧？好特別嘅，即係同你聽開嗰啲直4啊、直6啊、V6啊，全部唔同啊！你再踩嚟聽下。好。係有啲唔同嘅，但係我又講唔出。係啊，因為你聽開4盤唔會係咁嘅。頭先你踩到譬如5000轉、4500轉到咧，啲聲係結實啲，同個頻率係有啲好唔一樣嘅。係啊，冇錯。佢同4氣缸啊，無論個順滑度啊、個平衡程度咧，當然係兩個層次啦，好多啦。但係佢同 V6比、直6比咧，佢又好似差少少咁樣，因為佢個 balance 咧，始終咧就冇直6嗰個級數咁樣，甚至乎60到 V6咧又比佢好少少。咁呢個係第一點啦。第二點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用單一盤頭6氣缸喎，6氣缸即係呢邊3個，嗰邊3個啦，但係佢單一盤頭啫嘛，即係一邊入氣一邊出氣啊嘛。咁可以想象得到呢邊嘅氣缸同呢邊嘅氣缸，佢個入氣嘅管道同出氣嘅管道咧個長度係唔一樣。係啊係啊。咁於是乎就會造成呢個好特別嘅聲音啦嚇。係啦，就係呢啲啦。你有冇發現咧？我哋 off 波比空油再轉波嘅時候咧，個轉速其實上得好快，比普通我哋喺同一個年代90年代初嗰啲 V6係快好多喎。同埋佢上得嚟又好似比同期嘅4盤又結實啲嗰啲轉數。因為佢始終都係6氣缸啊，雖然佢唔係 perfect balance，但係都抵消咗絕大部分嘅震動。所以佢嗰個 flywheel 咧就唔需要做到咁重啦。所以 engine 上落就會快啊。尤其是你中間敷油啊，做血氧拖嘅時候咧，個感覺就好明顯啊。係，喂，呢啲就係我種味精啊。其實又唔係味精，係佢嘅特性嚟嘅。其實，因為你諗下同期真係冇乜呢一種咁樣嘅性能嘅頭轆車仔啊嘛。嗱，大家又講一講，你哋記得仲有邊部係大 CC 嘅頭轆？我唔係講緊中置啊，你唔好同我講 Clio V6，我哋都試過喺舊台，但嗰個係中置後轆嘅頭轆。大 CC 80年代尾90年代初，仲有冇其他？其實係冇嘅，仲要咁短 wheelbase。係啊，因為 hatchback 啊嘛 ，hot hatch 啊嘛，講嘅輕巧啊嘛，將個4氣缸咁啊做個 multi valve，再唔係整個 turbo，總之部 engine 轉速夠高，架車就會快啦。呢一個係一個派別啦。咁但係福士就覺得，如果行6氣缸
成個馬力又提升啦，扭力又提升啦，引擎質感又強啦，仲可以將佢擺喺前啲擲住個車頭，有另外一種換味喎，幾過癮啊！哇，一樣都做到啲喎，個幾唔錯喎。所以咧，呢個重量分佈啊，呢個 traction 嘅控制咧，喺未有電子嘅年代咧，係即係五花八門咁樣啊。但係懸掛系統咧就啱相反，啱出嘅時候咧係五花八門，但係好快經過10幾年之後咧係統一化咗啦。即係頭轆麥花臣啊，車尾拖順邊啊，好多間車廠試過晒，都認為佢係最好。反而日本車廠遲喎，日本啲頭轆車咧去到90年代嘅中期咧，仲係4支麥花臣喎。係啊，大家如果有印象咧，我啲306曾經被譽為彎路之王嘅，都係呢種嘢嚟嘅。大 CC 嘅 hatchback 雖然話少啫，呢隻叫 VR6 嘅物體，其實喺當年都幾受歡迎。真係平衡咗，我又可以大 CC， 又可以細體積，可以塞落去。係任何一個 engine bay 入邊。係呢個第一點啦。第二點就係佢過癮啊嘛，特別啊嘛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就令到好多玩車人咧想試下新鮮喎。係。咁就因此一段時間係好行嘅，甚至乎有一段時間福斯顛倒咧，將個 VR6 其中一個氣缸取消咗佢咧，就變咗做 V5。大家記唔記得 V5 咧？Golf V5。係香港有得賣㗎。香港都賣過嘅，唔知而家香港仲有冇盛傳翻呢部 V5？但係當其時咧出得好少，我記得嚇，係一個好奇怪嘅 mechanical 嘅設計嚟嘅。好老實啦 ，VR 再引申出嚟嘅 W。其實陸陸續續都壽終正寢啦，係啊，覺唔覺得可惜啊？即係喺機械工程嘅角度，其實幾鬼才嘅諗呢樣嘢，我覺得幾可惜都冇辦法㗎啦，個時代係向前行。咁啊係，嗱你又同我講啦，哇試 Corrado VR6 我哋就開心啫，多唔多人睇㗎？你估呢條片出咗街之後，一日夠唔夠？我保守啲啊，2萬view ，2萬view 講唔止嘅我諗，但係即係如果有得嗰啲 JDM 嘅6-7成咧，我哋好開心。咁但係冇辦法嘅，咁我哋作為一個媒體人咧，即係唔可以淨係話喂觀眾中意乜嘢就不斷咁樣 fit 啲咩俾佢嘅。我哋都有一啲我哋中意嘅嘢，希望同讀者分享啊嘛。係啊，同埋都係值得講嘅，即係好似呢副引擎，有冇香港嘅平台係講過咁詳細嘅？我相信都冇。所以今次小豪交代咗一個歷史嘅見證，就係 VR 呢副引擎。嗱，其實 VR 引擎係首先用喺呢個 Corrado 㗎，再引申到去 W12啊、16啊、W8啊，即係其實經歷咗幾廿年完結啦。除咗部 engine 之外咧，我覺得係頭轆車由唔掂到開始掂。然之後掂咗之後，再將佢性能提高，一提高嘅時候又發覺重新面對好多問題，然之後慢慢去解決佢。咁呢一部咧可以話係個里程碑嚟嘅。嚟到呢度咧，車廠累積嘅經驗、搜集嘅數據，基本上咧係解決咗日後嘅問題嘅。咁所以當然啦，講出嚟又唔係咁開心嘅，就係以後所有嘅車齋上嚟咧，都係咁上下，即係其他車廠咧唔使做功課，照抄實冇死。照抄得係啊。咁所以咧後來嘅頭轆車，大家齋上嚟咧個味道亦都越嚟越好啦，性能都越嚟越高啦。係啊。咁老實講，冇呢啲咁樣嘅先賢去做多嘗試啊、投資啊、失敗啊、再嘗試，我哋點會有而家啲咁成熟嘅車型啊？所以呢架係去到頭轆車好極致嘅一種嘅佈局嚟，即係諗盡方法去令到架車嘅 power 好大，而解決頭轆車個天生嘅問題。今日揸到係證明到係 work 嘅，啊難怪你話咩 bucket list 係咩人生？係啊，25部一定要試一試嘅嘛。係啊，冇錯。你諗下，係啲電子設備都冇幫。係啊，有個尾翼啊，個尾翼，你試下撳佢出嚟啊！我哋而家唔夠速度啊。當時呢個尾翼吸引好多人㗎，你唔好話。好啦，今日試一部歐洲嘅 classic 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大家唔好怪我哋又唔試下 JDM 啊，唔好成日 JDM 啦。有啲車真係好值得講，縱使觀眾少啲，我哋都好想講啊！要做翻啲自己真係覺得推薦嘅嘢。咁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 Facebook IG。多謝晒，拜拜。